好多得意嘢呢個真係。Hello Iris，喂，魚咁靚女嘅，係啊，今日拍嘢，今日拍嘢今日拍訪問啊。我自己知道自己想要啲咩，所以我就好願意去為自己想要嘅嘢努力。我想要好玩。Hello Poppy， 我係東東，我係呢一間鋪頭 MyChing333嘅主理人之一，然後我係美甲師同埋 part-time artist。係啊，搬晒啲嘢出去先。呢架車係雜貨車咯，即係咩都有啲咁樣，超級多嘢要搬出去，我要行10幾轉咯。跟住有啲衫，我平時如果瞓得晏啲就可能開11點咯，啱啱好曬住咗。我鋪頭叫 MyChing333，有古着、手作、雜貨同埋美甲。呢兩張凳係俾啲人坐嘅，幾完善嘅呢度個配套。平時如果太趕出門口咧，我就會攞定啲化妝品翻嚟化少少妝，重點係胭脂同唇膏咯。我推介嘅一個美妝好物就係呢一個劇美嘅胭脂，超級好用。佢嘅顏色係咁樣嘅，全部都係用手指咯。眼妝咧，其實我平時如果日常妝嘅話咧，我就唔會用眼線筆咯，我會用眼影去代替佢，因為好似望落去冇咁惡咯。好，我哋隻眼影出翻嚟啦。跟住咧，我有時會加少少呢個綠色嘅閃閃，同 JoJo 聯成嘅眼影超級靚。雖然唔覺嘅，但係有時係俾自己睇嘅。又係一隻我超級中意嘅唇膏，係 Kate 嘅，仲要佢係啲顏色 keep 得好好。我有時咧食完嘢咧，佢啲色仲喺度。呢隻色超級靚咯，真係。我今日着咗一件麻質嘅長衫同埋長褲，呢件衫同褲都係喺泰國買嘅，仲有一對 Camper 嘅鞋，加埋呢個媽咪整嘅頭巾。頸鏈如果唔戴嘅話，好似爭咁啲嘢咁樣。同埋我中意戴 choker 喺呢個頸嘅呢個位置，因為我嘅風格係成日都有啲唔同，係根據我嘅心情啦，根據嗰日嘅天氣啦去決定嘅。呢嚿石勁得意咯，我覺得係真理嘅。佢係要生活得好好啦，你要成日笑啦，同埋要多啲愛咯。好似比較缺乏喺香港。我做嗰啲款係，其實我覺得有啲似我鋪頭嘅風格咯。即係有時咧，有啲女仔係可能着到好斯文嘅，跟住係好 Q 嘅，但係佢會想試下我呢一種風格。我就覺得好 surprise 同埋好感恩佢哋會信任我咯。即興創作係可以令到我發揮更加多、更加自由咁樣去表達我想表達嘅嘢。如果要我諗定要整咩款嘅話咧，我反而會覺得好似俾一樣嘢框住咗咁樣。我又冇試過冇靈感喎，因為我覺得所有嘢都係可以俾到靈感我。有啊，我好中意呢個轉轉嘅 pattern 咯，呢個元素你見我有時都會加少少，我中意透嗰個感覺咧，係望落去好似冇咁一塊。我做過最滿意嘅作品係，其實我好多作品都好滿意嘅，影俾你睇。呢個係我嘅小寶寶，最滿意嘅係呢個。冇啊，冇整過喺人度，因為如果要整喺人度咧，應該要花勁長時間，4個鐘左右啦，我估。有啲位真係要用時間先至可以做到做到我自己嗰個標準咯。佢係呢間鋪頭嘅另一位主理人。Hello，我叫卓南，可以叫我阿南啦。我係一個滑板仔同埋 MyChing 嘅主理人其中一個。開鋪嘅故事就係、有一次我
行紅磚屋呢個地方啦，跟住就入咗嚟呢一間鋪。咁嗰陣我就識咗呢一間鋪頭嘅店主啦。咁佢就傾開偈，就知道佢因為屋企人身體有事，所以唔能夠再營運呢間鋪。佢知道我有整指甲啦，有好多衫咁樣，佢就問我會唔會想接手呢間鋪頭嚟做啊？可以頂俾我咁樣。我哋其實一開頭頂嘅時候係完全唔知我哋頂咗啲咩嘅，即係因為間鋪係擺到好滿啦，然之後全部都係雜物，即係我哋收咗啲咩翻嚟都唔知。但係一開頭最緊要係對於我哋嚟講，最緊要係有個鋪位俾我哋租到先咯。要開始清嘢啦，拆寶藏啦，咁我哋好多紙箱一盒盒咁樣擺咗好耐喺啲角落頭度咯。咁我哋完全唔知係咩嚟嘅。咁嗰個時候其實係最難忘，係咁開箱，係咁拆，係咁拆盲盒，睇到究竟我哋頂咗啲咩翻嚟咁。驚唔驚入邊有啲？有㗎，其實有好多曱甴啊，老鼠屎啊，之後有蜘蛛啊，有塵啊，好誇張啊！即係之後跟住仲有啲靈異嘢咁樣咯。係啊，執咗幾個禮拜，係之後我係發夢都執緊嘢嘅喺呢度。呢啲上一手。呢啲係上一手，你會見到啲懷舊啲嘅嘢。佢呢啲係真係舊㗎啦，你唔會喺即唔係淘寶會見到嗰啲咯。所以其實佢俾咗呢啲嘢我哋咧，我哋都即係要諗多咗一諗，因為一開頭我哋只係賣衫嘅啫嘛，同埋飾物啊嘛。之後就諗下，其實我哋入貨都可以入多啲唔同嘅可能 decoration 啊。估唔到都幾多人中意咯，即係例如呢一個咁樣咧，係上一手留低嘅。我哋自己一見到就好中意，所以就係非賣品嚟嘅，咁就超級多人問咯。好多係風鈴。係啊，風鈴。好多擺喺度最靚嘅嘢啦，或者我哋覺得最靚嘅嘢，其實係唔賣嘅。呢個尷尬嘅就係好多人問都係問啲我哋唔賣嘅嘢。咁然後全部都係非賣品嘅。係啊，天使呢個賣嘅。天使我唔知啊，因為佢好多嘢咧，佢都唔想賣。280。我唔係咁諗。呢個就係有少少叫做鎮店之寶啦。鎮店之寶呢個台係。係啊，呢個就係啱啱開鋪，嗯，我哋啱啱頂手翻嚟之後咁啱行去The One啦，之後有一間叫做昔日迷宮嘅，又係一間好開咗好耐嘅 vintage 店，佢哋唔做啦。我係第一眼已經同嗰個店主講我要呢張台咁樣。係啊，即係我就係好多嘢都係憑第一眼去覺得啊，我同佢其實係好啱咁樣。因為我成日覺得物件同物件同人一樣啦，都係互相吸引翻嚟，所以就係咁樣就吸咗大家翻嚟咁樣。好開心啊！本身有好多隻㗎，跟住好多人買，跟住就得翻幾隻，所以要再整。同埋呢一款咧，佢係可以自己調校嗰個鬆緊啦。我除咗有自己入嘅衫之外啦，仲有啲朋友自己整嘅衫，有時都會擺喺呢度賣。呢件就係成件衫都係一個朋友車嘅。有啲係泰國，有啲係日本，跟住有啲係我之前自己去旅行買翻嚟。呢個係我哋喺清邁上山揾一個做皮革嘅師傅，而家都揾唔翻佢，因為佢去咗瑞士移咗民啦，移咗民，係一個泰國人。我哋買嗰陣時都好掙扎嘅，即係啲咁有型嘅袋咧，真係唔係個個都可以買到嚟咩？即係好多人都會覺得好靚，超級啱我今日嘅打扮。係。佢係可以裝銀包、電話，跟住裝紙巾、耳機，出街就唔使孭袋啦。嗯，超級靚，全手工。最多困擾即係要諗嘅地方都係啱啱租嘅時候，因為始終唔知呢度係點樣。我哋租呢度之前，佢都係啱啱搬嚟呢頭幾個月咁樣，就係見到有啲人流啊，其實可以擺到自己啲嘢，可以 show 出嚟，但係唔知可唔可以真係營運到㗎嘛？一開頭遇到好多好強烈嘅講價攻勢，其實係應付唔到嘅，即係咁試過有啲客人咧係
係會出埋啲好強勁嘅讚美攻勢，係咁讚我靚仔啊，係咁話我似男團啊，之後下一句就問可唔可以平5蚊啊、10蚊啊，咁樣嗰啲咧，我都係一開頭係招架唔住，因為你認同佢講嘅嘢。可能係。因為我自己對於一件物品嘅價值，我係好有信心，同埋我覺得佢係值呢一個價先會咁樣 set 出嚟咯。但係佢係衰嘅，就係有時我覺得係有啲嘢就係可能嗰個客人問完嗰件嘢幾多錢啦，之後佢會諗一陣，佢唔捨得賣走佢。呢個手袋有一個客人啦，佢就話想要，但係咧我答咗佢價錢㗎啦，跟住我再諗咗一陣，就覺得啊，佢擺喺呢個位好靚咯。如果冇咗嘅話，咁我就會覺得好可惜，同埋呢一個手工啦，用呢個藤去做嘅一個做工啦，我會覺得已經唔會再揾到，或者係好難揾得返。你仲有咩係唔捨得買嘅？我好捨得啲嘢走嘅，因為佢唔走我就冇新嘅嘢翻嚟。我覺得呢個位最吸引到我哋嘅係成個紅磚屋嘅嗰個氣氛，周邊嗰啲檔主啊，全部都係勁 nice 咯。跟住就算我唔係喺度租，我都可能會每個禮拜都落嚟咁樣。應該話呢度係全部都係小店咯，又唔係咩大鋪頭，亦都係大多數都係有啲係自己嘅手作啦，包括我哋都係即係好多嘢都係即係叫做本土創作整出嚟嘅，所以同出面其他商場啊嗰啲唔同咯。佢係一個好多本土嘢嘅地方，一個市集。遇到鄰居，紅磚屋嘅前身啦，係一間蠟燭廠嚟嘅，好香，跟住五顏六色，勁繽紛嘅感覺。Hello Andrew，你呢間蠟燭鋪開咗幾耐？我自己開咗20年。呢度蠟燭鋪已經係1971年到而家，跟住 Andrew 咧，佢就接手咗呢間蠟燭鋪做咗20年。呢個蠟燭個配色超級靚咯，全部都係老闆自己整，親手整。我自己會中意啲比較植物系嘅香味，即係可能松木啊、鼠尾草啊嗰啲，好似好好食咁啊！呢個，哦，都好靚。呢個已經可以係一個指甲嘅款式。係啊。哇！原來有巨大版嘅，可以燒到120個鐘㗎。喂，有我頭先講我中意嗰隻味，松木味。我哋接翻嚟嗰陣時就係講呢間鋪係滿㗎嘛，滿到係門口都只係入到一半嘅啫，擺好晒啲嘢啦。之後發現係我哋自己嘅嘢係拎唔到落嚟，即係我哋全部都係賣緊上一手嘅貨品啦。咁即係我哋要即係用盡方法快啲清走晒上一手嘅嘢，之後先可以擺到自己嘅嘢落嚟啦。但係我哋又唔係話想清就清到啦，好多滿天神佛，即係勁多十字架啦。之後十字架正常嘅，十字架之後對面又擺咗啲觀音啦，又擺咗啲關公啦。之後我哋其實有少少哇，好驚我見到呢啲嘢。我哋嗰陣執咧係一路執一路頭痛咯。唔知點樣處理嗰啲神佛嘢，咁之後問翻原來最好唔可以就咁掉噶嘛，一係擺樹底，一係拎上廟，咁就要嘥啲時間處理咯嗰啲嘢，即係你抌又抌唔到，賣你又擺喺度。呢啲咧呢個好得意，其實都唔似我哋會入嘅嘢啦，但係就係咁啱呢度附近有個婆婆搬屋啊，咁間唔少會有啲咁嘅人落嚟話佢搬屋，或者佢行完嗰間鋪，佢覺得佢屋企有啲嘢唔要唔等使，話不如擺落嚟俾我哋賣，咁都有試過有個人見到我哋間鋪頭咁靚啦，佢話佢屋企有張地氈好襯我哋，之後佢就送咗俾我哋，之後嗰張地氈幾多錢美金啊？1000幾蚊美金，真係嗰啲針織嗰啲地氈嚟，我哋都咁樣俾咗我哋，點解嘅？係啊，好多神奇嘅事情。佢喺你屋企，喺佢屋企拎咗翻屋企，因為佢又唔捨得擺喺度。係啊，因為佢擺喺度係咁俾人踩咧，佢超唔捨得。
咩仲要落雨，我見係啊到佢一踩落去，我真係好痛啊係嗰下。其實呢一刻你見到呢一個模樣都唔係我哋最 final 嘅模樣嚟，我諗，因為係其實我哋啱啱租咗1年啦，但係呢度變陣都變咗起碼5-6次。但係我之後會想，可能即使垃圾都好，但係佢都係分好一個 area 咁樣，可以清晰啲咯啲人。我哋依家咪係咯，我覺得可以再好啲嘅。再好啲，到時先算啦。係呢個櫃仲犀利啦，係嘛？我哋都係 Carousell 揾但係就翻嚟。要自己搬咯，係啊，就好難搬嘅，真係好難搬到發脾氣。因為佢係一個唐樓嘅1樓，佢就係連自己都搞唔掂，唔想處理啊，所以佢用一個好平嘅錢揾人去幫佢清咗佢。唐樓即係行樓梯嘅。係行，好彩行一層好窄嘅條樓梯，然之後係咯，我就係揾幾個大隻佬朋友幫手抬翻嚟咯。佢一開頭話攞嚟擺指甲油，哇嚇！咁本身我指甲又冇位擺啊哇嘛。咁靚嘅櫃擺指甲油，最大嘅分歧，其實好多分歧。好多嘅就係你話我哋有開咗1年已經有5-6個 version，就係講緊執位嗰度已經好煎熬啊！對於我嚟講，因為我係負責出勞力嗰個嚟噶嘛，我係負責出 idea，跟住你係負責出體力嘅。係佢就係覺得生意唔好啦，然之後覺得嗰度要喐啦，呢度要喐啦，之後我就話其實你係咁喐都冇用喎，咁始終淡季冇人行，好難揾到共識咯，有時。嗰下會解決到嘅，之後嘅嘢就之後再解決咯。我哋冇得解決唔到㗎啦，係啊，去到即係去到嗰個位就係做咯，試咗先咯，即係幾唔上都搞咗先，之後睇下個效果先知嘅都係。最多都係發脾氣啫。係最滿意邊個位？好多位都好滿意。其實我最滿意係個天花板嘅，因為本身個天花板咧係有啲核突嘅，想轉下成間鋪頭嘅 feel 啦，咁就自己揀咗一啲布翻嚟，再剪啊，再釘上去咁樣咯，再加埋啲燈啦，就係我想要嘅感覺咯。即係行到入嚟就有少少係樓底好低，有少少安全感嘅感覺。點解諗到咁樣整？係因為我哋之前去泰國嘅時候就見到有類似咁樣嘅用布啦去做一個天花板，咁我就覺得可以買一啲自己覺得好靚嘅布，唔同嘅 pattern 啊，即係全部都係我自己揀嘅。好得意嘅佢有好多手作啦，同埋佢啲植物都勁靚。我而家帶大家去呢一間我好中意嘅鋪頭。Hello， Hello，係佢係 Jenny，一行入嚟就覺得好舒服啦，跟住俾植物包圍嘅感覺係超級開心。其實平時咧，我呢度就係觀葉植物、綠色嘅植物多嘅。我同一個本地嘅花場合作，咁咧我就攞佢啲蘭花，因為我知道佢哋好有黑去即係培植一啲新品種啊，啲色好特別，特別到一啲客咧喺出邊望入嚟話，以為係假嘅。我中意紫色喎，我中意呢一隻紫色。我鋪頭咧整指甲嘅有一個座咧，就係 Jenny 整俾我擠嗰啲美甲嘅工具。我隻貓粒子好好天啊！我哋依家去準備要結業嘅錦上路跳蚤市場。其實係讀跳蚤定跳蚤㗎？因為我好中意食有一間有個婆婆整嘅嗰啲醃製蘿蔔啊、菜啊嗰啲。點解搬入嚟？其實都係機緣巧合喎。我覺得錦田呢個地方都幾舒服。搬咗入嚟，覺得個生活好似快樂咗好多，同埋啲花勁靚咯。你睇下你影嗰邊，勁靚咯，真係超靚。好似好多人，前面就係跳蚤市場啦，人流好似都幾勁。
一結業潮咧，就會啲人衝晒過嚟。把握最後嘅機會，珍惜呢個地方。你哋要唔要買啲嘢食？糯米糍，我食過呢間啲糯米糍都幾好食嘅，有彈珠機咯。有啲鋪頭應該已經搬走咗，配合發展啊！為咗配合發展啊，傳聞會將佢變做巴士總站或者氣商場，都係未知之數。不過應該都要好多年之後先知。5蚊個啊？係啊，勁靚，5蚊咋呢個？紅色定係5蚊啊！哦，唔得，要20蚊啊要。耶！我估唔到我會買嘢咯，因為我之前已經行過。張學友10蚊3隻，黎明喎，就係呢間啊！呢間佢啲葉菜超好食。呢個地方已經係一個小社區啦，即係大家鄰里之間有好多友誼喺度，我就會覺得啊，要分開佢哋好可惜啊。不過都冇辦法，唯有喺佢執之前，盡量去探索多啲或者珍惜下佢。呢度真係乜嘢都有咯，見到有啲鋪頭已經走咗，嗰啲之前係開滿晒。有冇聽過貓火啊？我嚟碌面好靚啊！佢種得呢個得一邊咯，呢個有 feel， 好 colourful 啊！哇！我冇睇過錄影帶喎。頭先你幫我買兩盞燈嗰個，誒係啊係蠟燭嗰個，咦你呢間都係你㗎？我幫老細睇啊。哦，仲有4日嘅咋，計埋今日。係啊，係啊，我會再嚟㗎。係啊。你哋遲啲會唔會揾到地方搬啊揾唔？到喎，我哋成日嗌老細揾你，即係成個香港最後一個啦。你唔係捨得啊，係啊，我你哋都都覺得唔捨得，好多客都唔捨得㗎。係啊。啲人就係特登星期六日行完呢度就行紅磚咯。係啊，我都做咗12年㗎啦，因為做咗17年，起碼每個區3、4個區搞一個鐵西市場咁啊，搞活個香港。成本太高啦，可能你知香港最貴係咩地？但係老細咧，我哋英國埋邊都有得租㗎，有得租啊？唔夠90檔，佢話租都唔夠交，所以唔即係玩唔到咯。如果我哋本身160檔㗎嘛，依家走下走下得翻50檔到。如果有得90檔咧，我哋咧就去嗰度繼續玩嘅。哇！呢部機都係係得㗎，用得㗎，用得㗎，用得㗎。 300呢個放蚊音機，放音機啊！呢個咧就 CD 機。每一間鋪都有佢哋自己嘅 style。唔知呢度啲樹會唔會拆咧？會唔會劈咗佢咧？希望唔會啦。非賣品。哇！好靚啊！摺紙嚟嘅喎呢個。哇！呢度都有啲古董。一定要有風咯，但係呢個呢條都幾靚。哇！前面又係植物區啊，因為就嚟要過年啦，所以好多蘭花。點解我聞到魚蛋味嘅？我都聞到喎。後邊有得食，後邊啊，講嗰邊。10蚊一次，保證有獎啊！係啊15啊？唔該晒。同埋呢個有鏈鋸人添啊！唔識㗎，唔識喎，咩 game 嚟㗎？係啊。咁呢個漢堡啊，你識㗎啦嘛？漢堡包識，識送俾你。多謝。唔好客氣。今日嘅收穫抽獎。
免費結緣，哇，好靚啊！好，去結個緣先，多謝。跟住有時見到客人入嚟鋪頭，可以有一個佢哋前所未有嘅體驗，即係佢哋會覺得啊，喺呢度可以揾到一啲從來未見過嘅嘢，除咗啟發到我之餘，又可以啟發到人哋咁樣咯。反而係講翻自己創作嘅嘢咯，即係自己印嘅衫啊，自己整嘅衫，自己整嘅 graphic。呢件咯，呢啲咯，呢個係我自己畫嘅，之後再攞絲網印上去咯。有呢啲都係自己印嘅，俄羅斯嘅電影雜誌嚟嘅，係都係自己同朋友一齊做咯。我哋有個 studio 係印衫，跟住仲有呢件咯，呢件就係嘅漂方式白水嚟嘅去漂白佢。呢個就佢畫嘅，幾開心，即係同其他叫做街牌子擺埋一齊，啲客都會揀自己整嘅嘢，咁呢個係幾開心。主要都係再去入下貨先，然後想搞市集咯，去多啲市集咯，即係識多啲唔同嘅 brand 又好，人又好。我就會想繼續 keep 住呢個勢，keep 住呢一個態度同埋呢一個我哋嘅熱情去繼續 run 呢間鋪頭，做得幾耐得幾耐咯，同埋最緊要捉住個信念，唔好俾自己鬆懈咯，係。仲有佢咯，佢係呢度嘅鎮店之寶咯。準備退休生活嘅貓啦，但係佢2歲啫喎。佢啱啱落嚟嗰陣時咧係好積極咁樣喺度行嚟行去啦。咁而家過咗1年之後咧，佢而家落嚟就只有瞓覺。拜拜。